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k，今日由我嚟分享呢個牛油果點樣分辨佢熟定唔熟，最適合不過噶啦。日本人就係賣生果嘅，好，而家就係呢個試身緊呢個 Australia 嘅 Sharper，就係呢個滑皮嘅，OK，滑皮嘅牛油果，好。佢嚟到咧係硬身嘅，硬身。佢唔會淋即係唔會轉色嗰種嚟嘅。Sharper 係屬於滑皮，唔會轉黑色啊 turn red colour咁樣正認定佢熟唔熟。So 我哋點樣去睇熟唔熟咧？等下先啊，我轉個鏡頭。一般人即係。新鮮到貨都會係成箱咁樣擺出嚟賣嘅咯。佢通常呢度頭部咧都會硬身嘅，因為新到嘅貨，所以硬身嘅。一般上都會賣翻去，店主都會同佢講大概放一到2日就可以切噶啦。呢個就係我已經擠開2日嘅啦，擠咗2日，因為鏡 camera 前邊咧比較難睇啲，因為你哋唔知道佢點樣嘛。OK， 我大力少少啊，一般上係唔可以大力噶，我大力少少。OK， 睇到冇？淋開落去嘅，呢個就為之熟咗嘅。呢個為之熟咗就馬上可以切嘅。睇下先啊，攞把刀先啊。入邊都會靚噶咯。由於冇人幫我捉 camera 嘅關係，所以我會停一停，所以切咗先。OK， 一般上 Sharper 咧就係呢個所謂嘅邊度啊？滑皮嘅咧，佢唔會轉嗰個 colour 嘅，到青色淋身就已經可以食咗噶啦。佢 sticker 喺度都會有寫嘅 ，sticker 喺度，H， zoom in HEP from 呢個 Australia 嘅，所以呢個比較有水準，亦都有creamy。quality 會比較好啲。今日唔係介紹產品，係點樣分辨佢熟唔熟。特別因為我好需要拍呢個片快啲上，因為好多人唔識分佢熟唔熟啊，甚至製到 overwrap 咗啊，過熟切啊，入邊黑心啊嗰啲情況，所以壞咗就曬罌咯。呢啲嘢都唔平嘅嘢嚟噶嘛。所以呢個影片我就會快少少 upload， 因為而家正係試身緊呢個 avocado 嘅時候，因為太多人分辨唔到佢過熟啊 overwrap 咗就黑心咗就食就唔靚咯，入邊壞咗嘛。OK， 今集到此為止呢個分享，下個影片見，拜拜。